大家好，又阿 Kerry 啦。嗱，以前咧香港咧，我哋好多街邊嘅小食嘅，而家梗係少啦，差唔多冇啦。而家會拉噶嘛。咁咧有一道咧叫咖喱魷魚，咁通常咧佢會同埋啲魚蛋啊啲一齊嘅。唔該晒。咁咧我今日分享一道咖喱魷魚街頭小食。我哋睇睇今日原材料，咁有水魷魚，咁啱你見到條片咧，你都見到噶啦，喺街市度有得賣嘅。呢度差唔多1斤噶啦，即係好鬼重稱嘅呢啲。咁水發嘅魷魚，咁就係啦。跟住咧。我哋有蒜頭，我等下會炸少蒜蓉嘅。咁有麵筋，啱你見到啦。通常咧粉麵檔嘅地方咧就有麵筋賣噶啦。咁白蘿蔔啦，呢個時候咧蘿蔔好靚嘅。少少紅椒咧，最後攞嚟搭色嘅，因為咧醬料入邊咧都會好辣噶啦。當然啦，我哋可以調得輕手啲嘅。紅椒咧搭色，你唔用指天椒，你咪用燈籠椒咯。首先我哋處理下啲白蘿蔔啦，咁就係我用咗半條夠啦。咁我哋批一批啲皮啦，咁稍微批一批佢，都唔需要批咁深。而家啲蘿蔔好靚，咁就冇乜渣嘅，同埋好快腍，15分鐘到就腍啦。係啊，跟住我哋切細佢啦。將佢一開二先，然後再開二，跟住切到一粒粒咁就 OK 啦。有少咬口感咧就得啦。即係當然有少少厚度啦，唔好太薄。形狀冇所謂，你中意點就點，輕鬆啲我哋。跟住啦，啲水發魷魚咁佢上面個部位我哋切咗佢出嚟先啦。然後啲魷魚咧，魷魚鬚咧，咁咧我哋將佢切兩三條咁樣。我等間會用竹籤咧穿埋佢一齊嘅。其實有竹籤你咪用竹籤咯，冇可以唔用嘅。咁我覺得有啲風味懷舊啊，即係以前係咁樣噶嘛。以前咧你喺街邊見到咧魚蛋檔咧會有啲魷魚嘅，咁一串一串嘅，咁你要嘅時候咧去搵啲水霎佢，咪霎下翻熱，然後咧淋啲咖喱汁或者放喺咖喱汁裏邊或者沙爹汁裏邊，就係咁啊咋。特別有過癮嘅，特別有味道嘅。咁我哋咁樣穿住佢咧，其實好方便嘅。就係聖誕啦，咁你有啲 friend 嚟嘅，咁你咪攞嚟請客咯，唔緊要噶，懷舊嘛，送酒送飯都好正噶。然後咧佢有層衣嘅，不過好薄薄地，有啲人會搣咗佢嘅，話會硬啲嘅，即係攞冇有佢就會硬啲，冇佢又會好啲。其實我覺得差唔多嘅，不過你知道就得啦。即係你得閒咪搣咗層膜，唔得閒由得去啦。其實唔緊要嘅，我覺得水發過即係加工過咧就唔會好硬嘅啫。我哋穿落去一串先，跟住咧放埋一邊。咁咧呢條啱另外佢頭嗰個位置嚟噶嘛，就比較硬嘅。咁有啲人咧會唔要嘅，但係我全部留翻去，全部攞嚟食。咁咧我哋咧細少少，咁你咪容易食得到咯。千萬我哋放埋一邊先。咁啲魷魚，啲水發魷魚咧，之前我已經洗過噶啦。等間我哋會出水嘅。蒜蓉，我哋打少蒜蓉。咁咧，等間炸咗佢，最後嗰時放上去咧就會香啲嘅，或者放落啲汁度都得嘅。攪拌機咁攪佢啦，大粒得滯喎，未夠，我哋再打多一陣間睇一睇。大粒啊，爭啲啊，細粒翻少少咁就 OK 啦。通常咧，你打呢啲咁嘅蒜蓉咧，你用機器咧，你慢慢幾秒咁樣打咧就穩陣啲，因為會好快嘅。搞掂。跟住我哋咧隔咗佢先，嗰啲水咧你可以留翻嚟醃肉啊，咁好多用途啦，點都得啦，係啦，少少嘅冇乜所謂。
同埋啲蒜頭經過水咁樣打過之後咧，佢唔會咁快變色嘅。我哋擎乾水嗱，跟住我哋調個醬啦。嗱，沙茶醬2湯匙。講嘅話，我做嘅菜咧，盡量都唔會需要買咁多醬嘅，大家咁大家可以參考翻我以前沙茶醬嘅菜式嘅。我好怕你買一樽醬翻嚟用一次，然後放半年咁好嘥嘅。嗱，啱啱咧就放1湯匙嘅柱侯醬，嗱，然後芝麻醬啦。前咧做芝麻豆腐嘅時候，我講過呢個醬咧係會繼續用嘅。嗱，呢個係一個菜啦，係啊，所以咧唔緊要嘅，買咗翻嚟咧，我會繼續用多幾次，咁大家就唔會嘥。嗱，然後我哋啲咖喱醬，呢啲咧雜貨鋪有得賣噶啦。咁呢隻咖喱醬咧就係你借落去咧好寡嘅，要搭其他醬用嘅，但係就要留心啦。今次我而家調呢個重量，即係呢個份量咧，唔會太過辣。你想辣啲咧，你要將呢個咖喱醬 double 去。咖喱醬容易買到啊，方便我又用佢啦。嗱，然後我哋準備一隻鑊，嗱，倒油，我哋先炸啲蒜蓉先。咁你可以凍油落啦，跟住放蒜頭落去啦，係啦。啲油唔熱嘅呢個時候，我哋跟住開火啦，跟住慢慢火炸佢。如果你唔想麻煩，唔想炸蒜蓉嘅呢個步驟咧，可以飛咗佢啦，唔要啦。但係有佢咧就會香啲嘅。咁我哋慢慢火調，咁少都好快，10零分鐘就搞掂噶啦。炸完之後咧，啲蒜蓉咧，其他菜式你都用得到噶嘛。嗱，你見到開始佢有啲煙出嚟啦，比較多泡，咁佢就炸緊啦。目的係將佢啲水分炸走佢。嗱，麻煩等間極有可能有廣告喎，你可以一邊欣賞呢個美麗嘅廣告，一邊幫狗狗貓貓掃背咧，廚房呼吸下或者騎樓行下，唔該唔該。佢有少黃黃地色就係咁樣啦，夠噶啦，你就可以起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過濃噶啦，因為佢自己本身仲有熱力噶嘛，佢會繼續變色噶。跟住咧，我哋將佢倒佢出嚟啦，隔咗嗱啲油咧唔好嘥啊，等間我哋會用翻嘅啲油，啲蒜油嚟嘅。好香嘅，呢個顏色係最靚仔嘅，金黃色。嗱，我哋放埋一邊先。嗱，用翻呢隻鑊都要洗鑊噶啦。然後我哋放2片薑，嗱，放少葱。嗱，我哋咧有蘿蔔噶嘛，啲蘿蔔我哋先煮一煮佢先。嗱，薑、葱。開火中火炒香佢，有少香味出嚟，我哋落紹酒落去。冇紹酒嘅，我落其他酒都得嘅，米酒又得，廚酒又得。嗱，然後我哋加啲水，我哋咧烚軟啲蘿蔔先。嗱，喺啲水度加翻啲鹽，俾翻啲鹽佢，睇到有翻啲底味。嗱，滾起咗之後，收慢火15分鐘，佢就腍噶啦。嗱，15分鐘，嗱，慢火15分鐘，冚蓋又快好多噶。嗱，跟住我哋搵支竹籤咧，加一吉佢，輕輕咁樣，你可以好輕易咁插到入去，咁就 OK 噶啦。嗱，跟住我哋將起咗佢出嚟，嗱，啲水流翻去。啲蘿蔔放埋一邊先，啲水流翻去啊！嗱，佢仲有啲味噶嘛，唔好嘥。我哋攞嚟咧，放啲麵筋落去，出一出水，烚翻去幾分鐘。咁啲麵筋之前我已經洗咗，但係唔夠嘅。嗱，水滾之後咧，煮佢4分零鐘到咧 OK 噶啦。咁其實搵啲水洗一洗佢表面嗰啲油，你唔知係咩油噶嘛？有時煮一煮軟佢。咁咧，等間索嗰啲咖喱汁咧，會索得好啲嘅。嗱，我哋4分鐘到啦，我哋將佢攞佢出嚟，擎乾水，搵個筷子壓一壓佢入邊啲水，等佢出翻嚟先，搞掂。又放埋一邊啦，啲水跟住咧，我哋唔要噶啦，鑊裏邊啲水唔要，搵緊啲新嘅水。嗱，跟住我哋放幾片薑落去。嗱，然後將啱啱嗰啲魷魚咧，我哋放埋落去啦。
嗱，出一出水佢，出一出水，啱啱啲魷魚放晒落去啦，跟住咧煮翻滾佢，咁就得噶啦。你會睇到佢明顯嘅收縮嘅，等間你會見到嘅，即係個明顯嘅收縮。嗱，我哋冚蓋之後咧，嗱，打開翻個蓋會咁樣快好多嘅。嗱，你見到佢明顯收縮啦，同埋啲水已經滾翻起去啦，咁就 OK 嘅，我哋可以起噶啦，唔需要煮咁耐嘅。你煮耐啲佢都唔會腍噶啦，萬寧。我食呢啲咧，食佢個爽爽地個口感噶嘛。嗱，跟住啦，我哋隔水隔乾淨佢，等間我哋要煮汁噶。咁同佢將佢同啲汁撈埋佢就搞掂啦。嗱，跟住我哋倒咗啲水啦，燒佢隻鑊，攞翻少油落去。嗱，隻鑊唔需要有煙嘅，啲油都唔需要有煙。我哋鏟醬啦，鏟醬我哋要慢火。嗱，啱啱有少少蒜油嘅，落埋落去，唔好嘥啊。嗱，將啱啱嗰啲醬咧，我哋撈好咗啲醬咧，放晒落去，慢火炒香佢，即係鏟香佢。係啦，我火都有少少大嘅，所以你見到咧有少少黐底，因為啲醬咧好容易黐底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唔夠油嘅，鏟落去鏟唔喐啦，發覺好乾啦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咧加翻少少油落去嘅。咁咧喺個時候咧，我哋放少少酒，放多少少，都係嗰句啦。冇紹酒你用米酒、其他廚酒都得噶啦。咁酒之後咧，我哋加翻啲水，嗱，跟住我哋開大火滾起個汁去。嗱，放20個 gram 左右嘅冰糖，等到有少少甜味咧，咁樣先好食嘅。因為我哋呢個咖喱魷魚咧，就算街邊嗰啲都係帶甜噶嘛。嗱，跟住咧我哋搭翻啲鹽落去。嗱，試一試味。其實你哋可以咧有雞粉嘅，可以落少雞粉，因為通常啲街邊嘢一定啲味道都會好重嘅。嗱，煮到啲汁啦，滾起咗啲汁啦，我哋將個蘿蔔放落去。咁個蘿蔔已經撒腍咗噶啦，放落去撈咧，佢汁咧就會黐咗喺表面。然後咧放埋啲麵筋。嗱，以前街邊都咁做噶啦。我記得嘅話，因為我嗰時食好多嘅細路仔嗰陣時啊。嗱，我哋將啲麵筋放落去煮啦。咁佢一煮咧，佢就已經索晒啲汁噶啦，好快，好簡單嘅啫。其實最緊要嗰幾個醬嘅啫。然後我哋埋少啲芡落去，都結身少少。如果你想香啲嘅咧，最後咧你可以搭少少花生醬。花生醬咧係花生牛油嗰隻，咁咧就會更加香啲嘅。或者撒啲花生碎落去啦，咁樣。嗱，最後啦，我哋將啲魷魚放埋落去撈埋就搞掂噶啦。魷魚入唔到味噶，你係靠個醬結結地，好濃嘅醬結結地嘅，喺佢表面連成一層膜，咁你食落去咪有味咯。撈埋就得噶啦，最緊要你個醬夠結，可以黐住個魷魚嘅表面，咁就得噶啦。咁食嘅時候食汁嘅啫，食呢樣嘢好玩嘅嘢，街邊你點樣乾乾淨淨好典雅咁食咧，係一個藝術嚟嘅，絕對係。其實你着住白色校服嗰陣時啊，點樣啲汁唔飛到落去自己件衫度咧，係好好玩嘅。呢樣嘢我梗係熟啦。嗱，最後咧我哋將啲蒜炸蒜撒上去。嗰啲蒜咧，你可以放落啲汁度都得嘅，搞掂。嗱，麻煩未訂閱請訂閱，訂閱係免費嘅，可以話俾個 like 我啦，分俾朋友啦，俾個 like 我啦，點個讚啦，係啦。135下晝5點半鐘上片嘅，每日朝頭早社群都有以前嘅片嘅。喺呢度先嗱，啲麵筋咧索晒啲汁噶啦，啲魷魚就黐咗啲汁，啲蘿蔔咧咁樣咧係好食嘅。呢個汁咧又好好送飯。送酒都得㗎，其實咁今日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希望大家鍾意啊！呢個街頭小食咖喱魷魚，拜拜。